各位朋友你好，我係 Ken Tai。買咗保單咁耐嘅你，會唔會都有以下嘅問題呢？張單買咗咁耐，繼續供好啊，定係停咗佢攞返錢好呢？個保額咁細，其實將來仲有咩用呢？又或者保單除咗保障之外，仲有冇其他實際或者係其他意義，我哋值得留意嘅呢？如果大家都有呢啲問題嘅話，請你去我嘅 YouTube 頻道去睇一睇 B 小姐愛心禮物保單 review， 咁可能你會從中得到答案，幫助大家諗下自己張保單下一步應該點樣去計劃。今次呢條片就試下答翻呢啲問題。呢個係一個延續愛嘅故事。A 先生其實並唔係我本人認識嘅客戶，我哋稱之為孤兒單 orphan kind。由同事離開咗公司之後，由我接手。咁 A 先生一直都供咗佢自己同埋為女兒響0歲時候買嘅保單。A 先生響過去啱啱 Covid 嘅時間不幸過身，咁佢嘅女兒就繼續接管自己嘅保單。其實女兒而家已經係接近30歲嘅時間，即係話呢一張保單由佢0歲到依家已經接近橫跨29-30年啦。咁有機會琴日見到佢嘅時候，重溫呢一張保單都勾起好多個回憶。咁我哋就喺呢度攞呢個例子同大家睇一睇，可能對你嘅保單重溫都有一啲嘅啟發。大部分嘅保單根據政府嘅要求咧，都會每年寄出或者通過電郵或者手機 app 咧，大家可以有呢一方面嘅保單資訊嘅。咁佢裏邊會記載咗大家幾時買啦，同埋買嘅內容。咁當中不乏係產品名啦、保障嘅期限、供款嘅方法同埋年期。如果以 B 小姐呢一張單為例，由佢0歲買嘅時候到依家，其實佢係每半年供款一次，供款係97.52美金。咁每半年供一次，咁1年就供2次咯。咁呢張單咧係屬於儲蓄人壽保險，咁嘅保額咧係25,000美金。咁呢種嘅保單咧，喺當年設計，即係講緊1997年嘅時候咧，咁呢類嘅保單咧就係一定要繼續供到100歲嘅保障期咧，先至去到100歲嘅。咁簡單啲講，就要一路供落去。咁好多朋友就會話呢種保單一路咁供落去，會唔會好唔抵，或者係將來冇能力供點算呢？咁琴日 B 小姐嚟咧，亦都係為住呢個問題，咁我哋一路探討下呢一個題目，就進而我哋睇下下一頁啦。咁下一頁裏邊咧，咁響 B 小姐在場嘅時候，咁我哋就用筆錄記錄咗就係，如果每年佢係需要供2次，每次97個半左右咧，一年其實大概供嘅錢咧就係195蚊美金。咁195蚊轉翻港紙，可能都係千零蚊嘅價值。咁講供款嘅時候，咁呢一位29-30歲嘅朋友，佢覺得有冇壓力呢？咁我哋就會同佢分析一下。咁但係如果繼續供落去有咩好處呢？咁響好多保險公司出嘅呢一頁裏邊呢，其實已經記載咗供嘅款項由而家開始到未來將會係幾多。如果以呢一種產品為例，每年供嘅195蚊其實係不變嘅，直到佢20年、30年、40年、50年都係不變嘅話，咁呢度咧已經有個預算啦。咁好特別嘅係，其實政府要求咧上邊呢一部分咧係表達供款年期，下邊咧就直接用歲數去表達。咁所以有啲朋友佢會話，點解供下嘅錢呢一度嘅歲數同上邊個有啲差別咧？主要就係上邊係講緊年度，下邊係講緊歲數。咁所以咧唔同歲數嘅朋友你就對號入座啦，因為嗰啲數字係會唔同咗嘅。咁中間保險公司係需要保留政府要求每一張保單發出嘅時候咧，都有一張叫做保證金嘅計算預算咧，就係咁樣寫晒落嚟。保證現金值咧係一種法定嘅要求，咁當個保單設計同發出嘅時候咧，講咗幾多就要係幾多噶啦，無論經濟起跌都需要咧一模一樣嘅呢筆數。咁至於隔離嘅以累積利息咧，咁呢一個已經派發就係保證咗個紅利，咁呢啲咧係過往大部分嘅分紅保單都係咁樣表達嘅。呢度就係假設佢冇再攞出嚟，咁亦都咧計算每年新嘅紅利將會係有幾多個預算派發。另外就係因為呢5041蚊冇攞出嚟嘅話咧，咁其實就會產生3厘半嘅利息，咁就會有額外嘅176蚊。咁所以如果B 小姐佢一路供落去嘅話咧，每供195蚊咧，佢就會隔離呢一度咧就係整張保單將來嘅價值啦。咁好多朋友會同阿 Ken 講，究竟我值唔值得繼續供落去，又或者我張保單有冇用呢？咁以 B 小姐嘅情況，25,000蚊嘅保額轉翻大概20萬港幣。咁當然喺今時今日嘅香港，20萬就唔算係好大嘅錢。不過咧，如果睇翻呢張保單嘅價值咧，其實佢係每年會增值嘅喎。咁我呢度用第31同30年對減咧，原來就會係升值咗480蚊美金。你用480蚊美金作為分子，供款195蚊作為分母咧，咁呢一張保單咧就會係2.46倍嘅增長。咁即係話，其實如果能力許可，咁每供1蚊咧，其實呢一張單咧會升值到2.46蚊。咁呢一個回報，我會同 B 小姐去一齊分析，究竟以而家嘅香港或者社會有乜嘢嘅投資產品可以累積或者產生咁樣嘅回報呢？係股票啊、基金啊，定係其他 Bitcoin 可以做到呢一個回報？咁呢個就留翻 B 小姐可以慢慢去考慮。不過簡單嚟講，如果呢張單有能力繼續供落去嘅話，咁其實相較於佢而家嘅供款，咁都有一個幾明顯嘅升值嘅。
咁所以大家可以考慮下用呢一個 B 小姐嘅例子去檢視下自己嘅保單，究竟而家係唔係進入一個一路賺緊錢嘅狀態。咁我同 B 小姐嘅分析就係呢張單已經進入一個攞錢增值或者係成為佢嘅投資儲蓄嘅一個好重要部分。咁如果有需要，當然可以攞錢啦。但係冇需要嘅話咧，由得佢繼續增值，好似滾雪球咁，越滾越大，越滾越大，都不失係一個幾好嘅工具嚟嘅。至於人壽保障方面咧，當年 B 小姐爸爸幫佢安排嘅係25,000蚊美金嘅人壽保額。咁當然以而家香港嘅社會，25,000蚊美金大概20萬港紙就唔係一個好大嘅數目。不過如果我哋繼續睇未來供嘅款項，相較於25,000蚊美金咧，仍然都會有一個放大率嘅。咁呢個就係保險嘅功能啦。至於如果真係作出賠償嘅時候，將會係25,000蚊加已經派咗嘅利息，等於可以攞走嘅錢。咁所以應該係越嚟越大，越嚟越多嘅。B 小姐而家係單身，咁如果未來佢係有自己屋企，甚至有仔女嘅話咧，呢張保單嘅受益人咧，亦都可以隨時加減改。如果60、65佢有需要嘅話，亦都可以咧將呢張保單攞去按揭證券公司，可以申請保單逆按揭。咁到時係會將呢一個賠償額度作為一個計算基礎，而嘅保單咧需要係做一個叫做完全供滿咁嘅動作。咁到時就會可以咧評核到呢張單究竟可以產生幾多嘅年金俾 B 小姐由退休之後直至用到終身嘅。咁如果大家都有呢方面嘅問題，想了解多啲保單點樣做逆按揭，成為年金幫到自己退休安排，都歡迎同我哋聯絡。咁唔知你有冇一個咁好嘅保單，響而家已經可以為你達到咗咁長嘅回報、咁大嘅增值呢？咁呢一樣嘢就要睇下我哋有冇個眼光，好似 A 先生當年咁樣，為 BB 女一路預備咗一個又長又闊嘅增值嘅產品啦。咁今日就分享咗咁多先，下次再見。